佢哋已經唔使指導佢哋播，我可以聽佢哋。我適宜去唔係佢哋摸上望住下一場佢哋想打。黐撚先你。下一場幾好但係我咩都唔想講。加油啊！佢哋我係打斷我。會繼續俾佢場你打㗎嘛？佢唔係打完咗㗎啦！你呢一隊打完之後，個場就吉咗啦，吉咗打比賽，咁嗰度打見啦。完咗之後唔使打波㗎。上次因為我哋8點到10點，因為你太夜啊嘛。但係而家呢個咁早，佢唔俾你打㗎。嚇，我諗住同佢玩嘅，諗緊啦。第一場係自己開心嘅。如果你咁樣行車真係咪咯，揸就啱啊！我而家有揸啦。唔係喎，你贏翻4場，如果炒佢哋嘅話，其實有得打喎。佢仲未輸曬喎，贏曬咯，而家贏曬，再贏埋細分嘅咩？一個榮譽未見過嘅小朋友，以前真係好初來嘅馬打輸咗喎，自己運傷，自己運傷一定夠打，一定炒啊！所以我冇打雙打，我有同佢再打。我有同佢打，之後打個單打，贏咗2次啊！即係連續2個禮拜嚟，連續2個禮拜都贏。到開始運動，終於贏咗啦！上次之前我哋去即係而家搬咗出嚟。即係而家你係走到出去，跟住意識嘅先上咗新聞喎，係咁講嘅，係咯，新聞嘅。喺呢個擺我呢啲嚟即係而家越出越係啊，成棟嘢真係你唔好嗌出啊！好慢嘅喎而家，我啱啱入去住初代入去住嘅時候咧，就幫佢哋拍攝嗰啲咧，一大陸正啲人講，但係佢而家如果3000包水電，成阿媽亂啦，我完全唔得咗，我唔知邊度揾。你一講俾你啊，冇錢過嘅，叫佢啊，幾開心啊！又買咗PS5你自己玩嘅嗰度咧，食翻嚟。買咗即係入咗我間房，因為我間房佈置好靚，已經將個地板啊所有嘢全部變咗 party room 啊！係啦，佢想食咩啊飲咩啊咩都有啊！而家嗰度你係一個人租，冇人入，3.5啫嘛。啱先肥完諗住同我一齊夾嘅，而家佢話如果你真係冇人夾，我就同你一齊夾，但係可以一個人住咁啊，我一個人住先。你夾都好麻煩，唔麻煩嘅嗰時佢翻書，佢都唔過嚟瞓嘅，佢翻屋企瞓。佢純夾啊，純夾，齋俾錢咯。即係當自己有教徒。上嚟玩咯。
瞓覺點都係我自己瞓。但係哦，我知啦。其實佢冇必要俾呢樣嘢，但係佢可以。我上次我都有用翻。果然係，好舒服喎，好舒服喎，喂嗰度。好多女，好多女，琴晚成班人。唔係，我望下啲個夢嘅班人。唔使打針而家。O.K. 嘅，佢話食巴啦，但我唔知咧咁少黃嗰啲嚼嚟。講啲咁嘅嘢嘅你，我哋呢度好和平㗎，我哋喺呢度玩咧就唔可以喺呢度做呢啲。係嘅咩？有文明規定㗎。我哋唔喺度食就得啦，出去食。即係唔可以搞埋咗自己人。搶啊！你喺度住啊，最好唔好啦，真係我哋一齊玩得幾好，日日見。呢個你要諗日後嘅嘢，你唔好當刻攞唔做。而家你而家仲係自己做，出去做，出去做嘅。唔係啊 Anson 上一彎有，上一彎好似唔係。去旅行啊，冇人。我聽之前應該話講邊個 Anson？邊個 Anson 啊？情商啊？